城市唔發達咧，冇啲外地人嚟咧，其實根本佢哋就係講廣東話。係，因為廣東啊嘛，梗係講廣東話。嗰檔你想係蒲可定係依檔？嗰檔好似多啲。係，琴日我見到好多學生高幫出呢度。好啊，咁我哋坐裏面係嘛？好啊。出面可能涼啲。出邊有啲黑色。有咩食？收餐雲吞麵，睇下先。試下個辣椒醬先。喂，你食呢嚿啊？不如呢嚿頭先大發現，不辣椒醬見到呢一粒咧。咁你食啊？即係話嗰邊有嗰邊嗰啲辣啲嘅，我以為係呢個啦，然後發現有呢兜呢個咧，我唔知阿姐究竟話呢個辣定呢個辣。但我想食先，又唔辣嘅呢個就。辣嘅，好似呢個，即係泡椒啊，都幾辣㗎，超抵，10蚊碗雲吞麵。佢雲吞就好細粒嘅，你細細粒即係啲小雲吞，試下啦，小雲吞先，幾好味喎，細細粒，即係佢唔係有蝦嘅肉味咯，但係都幾好喎。你試下啲雲吞好唔好食？雲粉應該係食雲吞同埋蠔口腸粉。腸粉我哋成日食啊，咁我哋試下雲吞。嘿，阿車就喺樹蔭下面，我哋就嚟睇呢個啦。飲唔飲啊？好啊！呢啲係自己填嗰啲蔗喎。係啊，自己做嘅。爸爸，我哋2樽啦，唔該。好。唔該，爸爸。好啦，唔該晒。哦，就係呢啲。呢啲係粥，唔係蔗。呢啲粥汁，如果賺呢啲粥賺
出嚟嘅竹汁係咪？蔗汁。竹汁大量購入，但係就飲唔晒，因為全部咧都係酸晒嘅，好麻煩。同埋我哋應該幫襯下呢啲，即係佢呢啲婆婆伯伯啊。唔係呢啲咧，唔會話食到肚餓。不過佢又好乾淨喎，學你話齋，佢用個膠袋，即係唔會洗手。另外一邊咧，就用個膠袋套住先拍，先至便你個支持。哇！就真正一個咁嘅觀景台。咁我哋頭先仲爭啲想停車㗎啦，一見到佢嘅出現。係。哦，啲水流緊喎。咦，係喎。好似係唔知廣東嗰邊引過嚟。犀利喎！呢個就值得大家係咪睇得唔清楚咧？唔緊要，我試下飛下俾大家睇。哇！呢個原來都依度都可以睇水喎，都冇喎。呢度有水嘅。有水嘅。長江波道槽，全國重點文物之一，中華人民共和國2019年10月公佈。大家都唔想聽㗎啦，呢啲哇，好多水喎，小姐，游泳啊，差唔多呢度，游泳。係咪好似無人機啊？其實我用手拍。小姐大發現啊！呢邊係喺山嗰邊又冇拱門，呢邊咧先至有拱門。咁我哋去嗰邊睇下，佢係斜斜啲咁樣去，有冇用泵水泵㗎？有啊，如果唔係呢度係就係。佢叫波槽。呢個邊度流啊？好似冇乜人行喎。係啊，小姐話要行㗎。我哋都唔好行。好啦。
好啊，燒粉好啊。我睇下咩食先。呢啲咩嚟㗎？豬皮㗎嘛？好。豬皮同埋滷蛋啦。個螺絲粉加滷蛋同埋豬腳有冇啊？哇！好濃喎，佢喂，你睇下，佢真係有螺陣。小姐嗌咗，大家有豬皮，仲有個滷蛋喎，豬手你睇下幾大嚿？係咩？哇！同埋好炸過喎豬手。仲有滷蛋添。人湯。唔錯。湯都幾濃。街邊小店。呢啲都唔使煮咧，佢哋啲單車係咁喺學校湧出嚟。有個豬皮。哇！豬皮冇得輸啊！哇，好好味啊！呢邊真係真正豬皮。嗰啲叫咩？燒肉嗰啲豬皮。有啲豬油渣嗰啲，炸完啲味。咁嗰啲。問下更衣室內有冇？請問係咪有更衣室㗎？有冇得沖身㗎？哦。라면이야?